係黃昏啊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哋就嚟過年啦，係啦，所以係掃街掃好嘢啦。 Exactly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喺邊啊，William？永吉街。係。嗱，呢個後邊呢間咧，唔係 fashion 唔係嘢，係唱片鋪，竟然仲有唱片鋪。即係幾十年前咧，我一路睇落開始賣唱片，直至到而家屋企連 CD 機都冇啦，咁咧就冇買啦。係嗱，其實上環永吉街好多嘢睇嘅，好多嘢揾嘅。今非昔比，以前起碼多5倍啦。咁但係都依然係有嘢可以睇嘅，我哋喺度。冇錯，咁我哋一路掃街，一路同大家介紹一下嚇。記得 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片啊！好，開始。江美吉街咧，我先由唱片開始，因為而家喺香港嚟講咧，即係絕無僅有嘅啦，唱片鋪你見到即係幾多？咁佢亦都有 Shirley 嘅。但佢好多係 classical 嘅，其實以前我哋最多人呢度睇咩咧？我係睇 classical。即係絕無僅有啊 CD 鋪啊，大家好珍惜，真係好珍惜佢啊！嗱，隔離咧鞋鋪啦，呢度有。係嗱，呢間咧我之前都買過一啲鞋，係啦，咁都得意喎啲嘢，特別㗎，係啊，特別㗎。佢尤其是啲皮鞋啦，佢有啲幾得意嘅。仲有皮鞋，咁幾耐冇着過皮鞋？冇錯。啲經典涼鞋啊，呢啲好似上世紀20年代啊，就興過呢啲啦。咁其實佢呢間鋪頭入邊仲有好多款嘅，係啦，我哋就唔入去 feature 啦。有袋咯，鞋真係好多，好特別。嗰啲咧，呢個好靚喎。嗰啲鞋我喺呢度買好多。好得啊！係，好，跟住啦。好。其實佢都有唔同嗰啲布質嘅，都有嘢食嘅喺呢度，係啦。即係雲吞麵咧，好出名嘅雲吞麵鋪啊！呢度。係，我哋先都望到佢㗎啦。麥恩記啊，中記啊，韓國鋪。呢條永吉街就唔係太長，不過好多嘢睇，係啦。好多生活嘅嘢咯。聽聞話呢間嘅海南雞都係好食㗎喎。要試下。係啊，揾日試下。我以前經常喺度買嘢㗎，買咩咧？Fashion show 咧，需要好多啲注意繩嚟襯佢㗎嘛。係。咁啊，佢嗰陣時好勁嘅，直好似一間呢度呢一欄咧，好似珠寶店一樣嘅，但係當然係假嘅。係人造首飾，我哋話。但係個 design 係好靚嘅。但有時咧，真係一啲 accessories，因為大碌好靚，就可以係啦。你好。加翻啲趣味啊！係啊。唔錯。過年感覺，驚爆價280蚊，係啊，最後一件啊，我買咗好多啦，咪過年。好，呢個花圃嘅呢邊，新年快樂！好，嗱嗰邊有花圃添啊，有，係喎，喺個巷入邊啊，係啊。好得意啊！所以我成日都話呢條街咧，你有心機睇，慢慢係揾到尋寶嘅，係啊。咁咧一路掃過去咧，都好多嘢好 interesting。仲有檸檬黃啊，since 1973啊。係啊，啲涼果，失落咗㗎啦，我哋都係啊。好多嘢。係啊，喂，仲有呢啲食品喎，過年嘅三洋鋪啊，啲南貨啊，即係上海嘢啊，係啊，嗰啲老鋪感覺啊，係啊，仲有啊，非常好。可以燒鵝好長時間啊！呢間鋪頭。有啲上海粽、南貨鋪，係啊，有水晶，係啊，都好靚嘅呢塊水晶。跟住對面就有一間賣民族服裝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呢間咧就有啲中國民族色彩嘅嘢咯。即係中意 ethnic 嗰啲朋友就可以慢慢睇啦。即係你中意 ethnic 嘅，中意呢度。係。
呢間就重點啊！呢間真係好似帶我翻去咧，即係過去，即係要揾人做首飾。其實 fashion show 咧，呢間就係仲喺度啊，可以體驗到即係佢賣嘅嘢咧，都好多種類嘅。你得Audrey帶你哋入去咧，去望下有邊方面嘅嘢。係嗱，因為咧我以前細啲嘅時候都係好中意去呢啲尋寶啊，但係越嚟越少呢類嘅鋪頭。冇㗎啦，咁集中仲有2層，大家就可以慢慢去揾嘢。即係你去深水埗啦，深水埗都仲有啲多嘅。係啦，但係我中意喺中環行咯，反而。手袋都好得意。係啊，啲鞋都得意啊。係啊，個紅色鞋好得意㗎嘛，非常得意紅色嘅鞋。永吉街，大家得閒就過嚟睇下嘢啦嚇。